會長，跟住南區從化會我個做。上鏡啊！台下邊咁多白羊仔啊，嗰啲羊咧。會長啊，又係老會長，今日又係就任啊！對，新舊會長改先之後都冇先人。哎，你们掌声欢迎他也出来了，我们的资格最老的会长胡美琼女士。喂，夏姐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阿夏姐頭先話咧，夏姐話咧，我係唔老，其實我好老噶啦，我上咗7噶啦，所以咧，而家未來有接班人，好多接班人噶啦嚇，所以咧我就好多謝阿夏姐。嗱，我哋每一年咧，我哋都聖誕咧，舊年啦，都係好熱鬧嘅。咁我哋嚟緊都係每一次都大家都好踴躍啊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度咧，首先咧，我都好多謝我哋啲新舊理事啊，佢哋一早就嚟10點半鐘就嚟到我哋現場，所以我哋有今日咧，大家都應該要多謝我哋呢啲理事。甚至乎咧，有個理事咧，佢就扭親個腰骨。陣間我哋請佢出嚟，我哋要多謝一佢嚇。咁我哋係咁樣，首先咧，我就係致辭講嘅先。尊敬嘅從化會長汪永全先生，同埋我哋各分區嘅會長，中區康義常會長，同埋我哋嘅鹿特丹周國榮先生。我哋嘅董事羅偉星先生同埋黃維忠先生，因為其實我哋咧董事係好多嘅，但係因為咧今日咧就好多返咗香港，同埋佢哋嚟唔到咧，就係好可惜，係咪？因為我哋真係好想喺度多謝佢哋，我哋啲董事咧係為我哋嗰個從化會咧添磚加瓦，所以我哋真係好感激佢哋嘅。咁樣今日就少咗少少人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今日我哋能夠喺呢度咧，同各位咧齊聚一堂，共同見證咧理事會嘅重要交接時刻，我感到非常之榮幸同埋好感動。首先，我要代表本會向即將離任嘅各位理事致上最誠摯嘅感謝。過去任期中，你哋投入無數心力同埋時間，喺制度建設同埋會務推動，以時間對外交流等各方面，都為我哋本會打下穩固嘅基礎。每一項成果都凝聚着各位付出與智慧。在此，我謹以上衷心敬意同埋感謝，謝謝你們的無私奉獻。同時，我亦要誠摯亦歡迎新一屆理事嘅就任，恭喜各位承擔起呢一份責任同埋榮耀。理事嘅角色唔單止係職務，係一份使命。我相信
新一屆嘅理事將會以嶄新嘅視野、充沛嘅活力同埋專業嘅能力，延續本會嘅精神，並為未來開創更加嘅可能。未來我哋仍將面對各種挑戰，但只要彼此團結合作，堅持初心，勇於創新，本會一定能夠持續成長，為會員同埋社會創造更大嘅價值。最後再次感謝卸任理事嘅貢獻，並祝福新理事任期順利，成果豐碩，讓我們攜手同行，共同迎向更美好嘅未來。多謝大家。就係今日咧，就係南區重拍會係新一任嘅理事咧係就職，咁咧我哋就我代表重拍總會咧，同埋我嘅同事啦，陸特丹、周國榮副會長同大家打個招呼，同埋我同事咧中區香月常副會長係嚟見證呢一個新嘅理事就職嘅。咁首先我喺度咧就好多謝各位會員對南區重拍會同埋總會嘅支持啦。我記得咧今日係幾多號啊？今日12月8號係嘛？記唔記得我哋上一次我哋選舉係幾時㗎？係9月8號係咪啊？啱啱3個月前，大家有冇投票啊？你哋有冇投票啊？在座各位有冇投票？有啊，有 OK。咁嘅，咁好多謝你選出新一任嘅會長啦。胡美琪會長咧，我哋好多謝佢同埋蘇素華副會長啦，同埋各位理事同埋義工咧，服務重拍南區重拍會咁多屆同埋咁多年啦。咁你哋覺得對佢哋工作滿唔滿意啊？滿唔滿意？咁俾掌聲咧，好嘛？咁咧新一屆咧係第14屆理事會，有啲理事咧就係離任卸任，亦都係有新嘅理事加入。咁我哋就好高興咧，就今年咧今日屆第14屆咧就鄧寶根先生咧就再接翻嚟喺理事會幫手，亦都係當選為副會長。咁亦都新委任一個周建華副會長，大家啲掌聲好嘛？因為咧，大家無論係做咩職位都好啦，都係為我哋重拍會貢獻力量，都係為服務我哋大家老人家我哋嘅長者係嘛？今日咧，除咗慶祝聖誕之外咧，亦都係今年第4季嘅生日會，我哋都係俾啲掌聲我哋嘅壽星好嘛？第4季嘅壽星們祝佢哋咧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 ，OK？ 咁咧再過2-3個禮拜咧就2025年又結束啦，我哋會將會迎來新嘅一年。咁希望喺新一年度咧，為大家再接再厲，為我哋希望我哋重拍會咧百尺當頭，更進一步好嘛 ？OK， 多謝大家。真係好辛苦啊！搬呢啲禮物咧，搬到條腰骨都扭到啊！佢哋真係無私奉獻，付出好多，就係真係佢為我哋重拍會付出好多㗎，所以我哋大家俾啲掌聲佢好嘛？係啊，嗱佢因為咧身體有問題啦，咁所以咧佢呢一屆咧就係卸任佢，但係咧佢都係好，仲係好堅持到最後，都係幫我哋都係好多謝重拍會有佢咁熱心嘅人士咧，我哋真係重拍之福係嘛？咁另外仲有咧就淑霞我哋呢個副會長大家佢亦都係為重拍會，亦都係呢一幾年咧都係付出好多好多。咁所以咧我哋仲有一個咧張鵬來咧，佢就喺香港，仲有一個叫做高樹強，總共有4個係我哋嘅理事咧，總共4個係落車嘅。咁佢哋咧，我哋重拍會咧喺咁幾年嚟咧，佢哋付出好多，所以我哋經過理事會商討咧，我哋係有啲紀念品係送翻俾佢。我哋希望佢哋咧能夠咧
就係日後咧就有機會多幫，都仲係幫翻我哋從化會咁樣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真係好多謝。我哋一個大家庭咧，就係好需要咧，係有嗰種溫暖係嘛？好嗱，禮物咧就係連埋嗰個義工啊，即係佢個太太咧，其實佢個太太就付出好多㗎。麗霞上埋嚟，係啦，阿麗霞同阿星仔，哇真係喺幕後咧，係呢啲係啊，我哋一定要係好多謝佢哋。快啲阿星仔上嚟，專謀策劃啊，喺後邊咧真係做咗好多嘢啊，冇錯，做得真係好，所以我哋從化會有今日咧，係靠大家㗎，係一個人嘅力量係唔夠，所以我哋俾啲掌聲。呢個咧就係阿星仔，咁樣咧仲有嗰兩份，仲有下邊，係嗱，呢個三份都係差唔多㗎，一樣。嗱，我哋一份咧就送俾你哋兩夫婦，呢一份就送俾你哋兩夫婦，一樣㗎。嗱，我哋係因為咧，我哋嘅禮物咧就希望物輕情義重，希望佢哋好開心。咁咧，仲有一份咧，麻煩你哋俾張生夫婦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哋啲理事咧，其實咧，佢哋啲背後嘅另一半咧，嗰個咧就係俾阿高生。嗱，阿高先生咧，我相信你哋都仲唔會唔記得。佢咧成日喺疫情嘅時候咧，成日用架車嚟載嘢俾大家咧，送嘢俾大家啲禮物嗰個阿高樹強咧，好高㗎。咁佢咧因為有病啊，佢今日嚟唔到，或者佢遲少少會嚟，咁我哋都一樣係送翻份禮物俾佢。因為我哋咧就係希望佢即係俾我哋嗰種少少心意，好嘛？大家俾啲掌聲，我哋真係好多謝佢哋，多謝佢哋，希望佢哋大家平安、身體健康啊，江仔我多謝你，好多謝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我哋新嘅理事，嗱你哋唔使走住嘅，坐低，阿江仔坐低嗱，首先就係又冇跟攞翻落去先，陣間先。嗱，呢啲係聖誕禮物嚟嘅，入邊啲係好特別嘅嚇。新舊錯埋一齊先，嗱，咁咧，我哋新一屆嘅理事咧，我哋請佢出嚟先，好唔好啊？阿周建華佢真係佢幫好多忙嘅，希望我哋呢個新嘅理事咧，就係真係佢哋啲後生好幫忙。你嗰個咪唔好向佢。OK， 跟住我哋咧就係渠愛霞、褚愛霞，係咪渠愛霞？嗱，呢啲全部精英，你哋睇下，哇！我個未來接班人，跟住就係阿鄭雪靜，嗱，呢個係大家都識佢噶啦，係金寶老闆娘，哇！佢真係幫好多忙啊嚇，後生可畏。仲有阿美玉，我哋嘅美玉就係我哋上一屆，亦都係佢而家今屆又加OK， 跟住就係阿婷一樣，阿佩蕾一齊過嚟，佩蕾嗱 ，OK 冇聲嘅OK 嗱，我哋咧呢度仲有嗱，因為咧我哋亦都經過咧，我哋阿汪生，因為我哋南區真係500幾人咧，我哋係好需要咧多啲嗰個理事嘅，所以咧我哋7個理事，但係我就想委任兩個咧，就係我哋個團隊就係更加即係，因為阿李華星咧，阿慶阿慶哥咧就係我哋嗰個音響嚟嘅，佢話就冇參選，但係我就問佢可唔可以加入我哋嘅理事會，佢話 OK， 咁我哋咧就委任咗佢咧，就係我哋呢一期嘅新個理事，大家俾啲掌聲你加入我哋嘅從化會，希望你啦多啲幫我哋從化會嚇。多謝大家嘅信任，盡力而為係嘛？多謝。仲有阿靜，呢個阿靜嗱，佢因為咧佢初期佢唔肯參選嘅，咁但係我話你要咧嚟幫手啦，咁所以佢真係幫到我哋好多忙㗎。咁喺荷蘭
品方面啊，各方面啊買貨啊嚇，咁第日大家有福氣啦嚇。係啊，你哋去金寶節飲茶啦，佢好優惠大家㗎嚇。OK， 我哋好多謝你加入我哋大家庭。嗱，我哋好多謝佢嚇，多謝大家嚇。OK， 嗱，仲有阿星仔、阿麗霞上嚟影相。
我攞啦，口租啊！
多謝，應該嘅。唔係應該嘅。你咧？我有啦。有啦，恭喜你話有咗。阿個月係咩過年咧？一月嘛。唔係嗰度咩講嘅咩？總唔知而家冇。係啦，係啦。賣啲關子啊，霞姐。賣啲關子梗係啦，我冇你咁直接嘅。好嘅。係啊，我唔咁直接嘅。我覺得直接啲好喎，唔好等嚟估下嘅心囉囉亂落。咁又唔係喎，有時候就要直接，係，有時候咧就要拖拖拉拉賣下啲關子。係啦，咁啱嘅。有時咧又要忠忠直直喎，係啦。有時又要點咧？呢啲邊嚟講？忠忠直直冇講錯。我們呢？你講內容，那我講我也，我們要正正直直做人，是不是？明。像浪涌，流到湘江去看一看，东方之珠，我的爱人，你的风采写发浪漫的音乐。夜望望的海岸，深是深深灯花灿烂，东方之珠真理未变，守着澄海上天变幻的落叶，让海风吹拂了无千年，每一滴泪就仿佛地说出你的庄严。让海潮到我来歌颂你，请不忘记我永远不变往事的美。小河弯弯向南流，流到湘江去看一看，东方之珠，我的爱人，你的风采是否浪漫的人？月亮弯弯，热海港，轨道弯弯，沧海茫茫，东方之珠拥抱着我，眼望温暖为那苍老的手套。让海风吹拂了无千年，请你的泪珠仿佛地说出你的庄严。让海潮帮我来歌唱你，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往事的缘。让海风吹拂了无千年，每一滴泪珠仿佛地说出你的庄严。让海潮帮我来歌唱你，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往事的缘。请不忘记我永远不变往事的缘。
健康。多謝各位支持做法會。辛苦你，辛苦晒，辛苦。多謝，身體健康嚇。好，就係啦。慢慢食，慢慢食。